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路易斯。呢條片介紹翻兩款 cam 同一個牌子嘅，叫做 Audio， 唔知大家聽過未？左邊呢一款明顯就似 DJI Pocket 3嘅，而右邊呢一款竟然係任達華代言嘅頭戴式高清攝錄機。大家陣間睇完我測試嘅影片，然後話想買嘅話呢，可以去深圳嘅華強北創盈通訊可以揾到呢兩款 cam， 兩款 cam 都以優惠價發售。由福田口岸搭地鐵去到華強北站，上 D1 出口，一出斜對面就係呢個賽格通訊市場嘅康樂大廈。記住係康樂大廈，唔好去錯第棟啊！去錯就揾唔到噶啦。由正門行入去，左手邊呢一排。行過大概10個鋪位度啦，就嚟到 1A62 鋪創盈通訊。咁我即刻拆開個箱佢睇下佢嘅真身係咩樣先啊！好啦，拆開咗封條之後，喂，究竟開邊箱好呢？擇公字決定啦。好，攞銀仔出嚟先。公就開左手邊 M5， 字就開右手邊 EP8。係字喎，咁開呢部 EP8 嘅頭戴式高清攝錄機。好，打開個蓋，見到有海綿冚住啊，咁啊打開佢先吓，睇下啦，外邊圍住呢一個應該係個頭箍嚟嘅，拎上手個手感咧，覺得佢表面都好光滑，唔會話有啲咩戒手嘅感覺。呢一個防滑膠墊啦，咁啊呢一個位可以調校嘅，咁啊調校長短，可以適合唔同頭型去佩戴嘅。啊，拎埋個相機個機身出嚟睇睇先，拎上手亦都係輕身嘅，咁啊睇下正面啦。鏡頭喺呢一度，機底有個1/4嘅腳架螺絲窿，有3粒掣啦，跟住呢度呢，有個防水掩冚住 micro SD 卡嘅卡槽，旁邊有一個 Type C 嘅充電口。呢個窿應該就係連接個頭箍啊，另外仲可以駁一個腳架。咁而家買呢部機呢，就送埋呢個迷你腳架嘅，有時唔想話戴喺頭嘅就可以擺喺個3腳架上邊拍片啦，都算係多一個用途咁啦。我而家就即刻試下佢嘅主要功能啊，裝佢個頭箍上邊，嗰包安裝嘅配件應該喺呢度嚟嘅。咁呢條係充電線 Type C 嘅充電線，跟住說明書同埋有一個機袋，之後有塊淺藍色抹布。咁呢一包應該就係俾我裝個相機上去個頭箍上邊嘅配件啦。有個軟膠冚，咁啊應該呢度砌上去呢個頭先裝腳架個窿，然後有口膠螺絲。佢原裝就有個工具咧，可以俾你扭實口膠螺絲，唔使自己揾其他工具去扭嘅，好簡單咁就扭實咗啦。咁啊，睇下而家穩唔穩陣先，都幾穩陣下噶。咁而家磅下佢全套有幾重先吓，因為掛上去個頭度話晒都只有86.6克重嘅啫。咁啊，好輕下，100克都唔夠。出去試用之前，我睇下部機嘅規格先吓。攝錄鏡頭用咗 Sony 嘅2.8寸感光元件，2.2光圈，鏡頭視角有130度，2軸電子防震雲台，最高嘅拍攝解像度去到 4K 60格，影相最高2000萬像素，最大續航力120分鐘，Micro SD 卡可以用到最大256G，支援 WiFi 連接手機 App 同埋 IPX5 嘅防水級別。嗱，咁我今日就帶呢個頭戴式嘅 Action Cam 咧，就出嚟踩單車，試下佢嗰個防震啊，同埋拍攝質素啊。咁我而家戴咗頭盔同埋風鏡，咁啊戴上去睇下會唔會阻住先啊？穩穩陣啊！咁樣戴上去啦。最緊要咧就係陣間行車嗰陣震下，唔好震咗佢落嚟。跟住呢度咧，呢度嗰個角度咧，我覺得因為我踩 road bike 係咁樣嘅坐姿噶嘛，可能要昂上翻少少先拍得清楚嘅。咦，咁而家可以上車試下噶咯喎！我嘗試下而家就用佢個收音咪現場收音，睇下啲風聲咧，究竟聽唔聽到我講嘢，有冇冚咗我把聲啲風聲？而家係用緊 4K 30格嘅錄影嘅，大家睇下嗰個影片嘅拍攝質素咧係點啦，同埋個防震啦。嗱，攞嚟做車 cam 幾好，嗱，出呢啲迴旋柱咧，可以咁樣用第一身嘅視覺嚟到睇到我點樣留意呢個路面情況。
我最初仲諗住個 cam 擺喺上去頭嗰度咧，會揞住個雲精有啲唔舒服啦。但係原來又唔會嘅喎。咁而家帶咗上去一陣啊，你話完全冇嘢揞住咧，咁啊一定唔會㗎啦。但係未至於話唔舒服嗰種感覺咯。咁啊陣間上到頂，再喺呢條斜路度衝翻落去啊，再試下個防震啊，睇下穩唔穩定啊個畫面。轉波。好啦，落車。條片大家睇到嚟呢度呢，覺得佢個電子防震合唔合格呢？老實講，對比起上一啲做開運動相機嘅大牌子係有少少落差嘅，但係亦都未至於話震到個畫面花晒睇唔到。至於現場收音方面，我覺得呢，因為我開得快嘅時候啊，有啲風聲，咁佢個風噪呢就會冚咗我把聲。當我單車行得慢嗰陣呢，佢收我講嘢都算係清晰嘅。咁就日間嘅拍攝測試呢，就睇咗啦，咁而家就開始睇晚上嘅夜拍測試啦。咁我而家就踩架小步出去啊，試下夜晚拍攝嗰個質素啊，究竟夜晚係咪變咗成劈嘢咁嘅呢啲畫面？咁啊，大家而家可以睇下啦。咁啊，去到孖橋啦，呢啲燈光呢就比較暗啊，咁大家見唔到路面情況啦。帶住呢個機嚟到踩單車拍嘢，其實都好方便喎，一啲阻手阻腳嘅情況都冇。同埋我發覺佢開機嗰個反應都比較快，由開啟電源至到撳錄影呢，基本上3秒左右呢都已經搞掂。好啦，咁大家睇埋夜拍嘅質素啊，大家又覺得合唔合格呢？ O 唔 OK 呢？其實運動相機夜拍嚟講係死穴嚟嘅，不過見到呢部 EP8 夜拍嚟講呢 noise 就唔算話太多，應該就係因為用咗 Sony 嘅感光元件同埋有 2.2 光圈，所以夜拍都可以見得下人。咁好啦，輪到呢部 M5 啦，即刻開箱俾大家睇。哇！佢有個尼龍織布嘅收納盒，好適合帶出去戶外拍攝用。仲有塊掩冚住部機。盒蓋呢一格有條 Type C 充電線，一條手繩，仲有呢，同埋說明書啊、擁抱之類嘅，仲有張保養卡。好，咁直接睇個真身啦。主機喺呢度。哇，真係咧類似呢個 DJI Pocket 3咁樣，不過大部啲。佢大在呢個3.5寸嘅 LCD， 拼埋個 GoPro 睇下，大好多㗎，都有2部 GoPro 咁嘅 size。咁實際嘅重量係幾多呢？依家又上磅望望先，230.3克啊，足足有一部大屏幕手機嘅重量。咁而家開機望一望啦，見到個鏡頭係一個3軸雲台嘅穩定器嚟嘅，跟住見到呢個塵冚冚住一個 Type C 同埋一個 Microphone Input 嘅插口。機身另一邊有個數碼變焦掣，有開關掣、錄影掣，跟住呢個塵冚冚住係 SD 卡嘅插槽，有個 Type D 嘅 Output 添。兩邊係咁多嘢啦，咁啊機底都有一個1/4接口俾你駁呢啲腳架嘅。而家買呢部機都係送呢個迷你腳架，咁可以成部擺喺度好穩定咁樣自拍啦。咁我而家都係叉電，然後出去戶外嗰度同大家試用下呢部機，睇下佢拍攝嘅質素啦。呢個時候又睇睇相機規格先，用咗 Sony 嘅2.1/5寸感光元件，2.2光圈，鏡頭視角120度，配置咗3軸雲台，無損像素嘅增穩，影片嘅最高解像度去到 5K 30格，影相最高4800萬像素，配置咗一個3.5英寸嘅特大觸控屏幕，最大支援512GB Micro SD 卡，最長嘅續航能力160分鐘。咁我而家就出嚟啟德呢一度啊，試下呢一部 Audro M5，咁啊試下佢啲拍攝畫質啦。開機啦！好，橫到。而
而家嘗試下咁樣擺動下佢咧，咁佢個雲台咧都即刻幫我修正翻個水平㗎喎，唔錯啊！好，咁轉過嚟影自己啦，兩下 OK， 咁樣影自己，啊，今日陰陰地天啊，我都可以 set 翻人臉鎖定啊。咁而家咧，我人臉鎖定咗咧，我仲要點樣將個 cam 咧擰嚟擰去都會追翻我塊面嘅。整個雲台都可以喺呢個十字掣嗰度操控到㗎啦。譬如我咁樣打橫向啦，又或者向上啦、向下啦，將個雲台影翻自己啦，跟住再影翻出去啦。佢都可以駁一個無線嘅外置咪喎。見到呢度有一個咪高峰嘅插口啦，可以將 DJI 咪嗰條 audio 線插入去啦。然後呢個就係 DJI 咪嘅 receiver， 可以將個 receiver 咧夾翻喺呢度又得，自己可以咧喺淘寶買啲冷靴用又得嘅。好啦，咁又夾個咪上去啦噃。咁我而家開始錄影。咁啊，一啲 delay 都冇嘅喎，駁無線咪咧比起現場收音咧清晰好多。嗱，我而家掹咗無線咪俾大家聽下啦。好，嗱，而家掹咗無線咪嘅，聽到啲雜音其實多好多啊。咁如果用咗呢個咪嘅 input 咧嚟到駁翻無線咪，咁啊當然用翻 DJI 咪咧，咁就可以過濾晒所有側邊嘅雜音啊，咁啊人聲更加突出，更加甜美啦。鏡頭亦支援9:16直倒影片，假如要拍一啲打直嘅短片放上去影片分享平台，咁就啱晒啦。當個屏幕接埋嗰陣，遮住排實體掣，仲可以用呢個觸屏上邊嘅十字掣控制雲台嘅角度，一樣啦，撳兩下個 OK 掣就可以將個雲台前後調轉個方向。側邊呢個開關掣其實都係一個多功能掣，撳一下咧就變咗一個拍攝模式嘅選擇掣啦，再撳多下就可以開翻頭先拍嗰日片出嚟 playback 嚟睇㗎。依家呢一部同頭先頭戴式嗰部都可以用一個 OD Cam 嘅手機 App 經 WiFi 連線睇翻頭先拍過嘅片。不過中肯啲講，個 WiFi 連線速度咧就唔算太快，叫做用到咁啦。用嚟當相簿咁睇咧都還可以嘅。但係如果下載嘅話咧，我試過啦，每秒大概2 Mbps 左右咁嘅速度。好，跟住又睇下夜拍效果。我而家又試下夜拍嘅畫質啦。咁啊呢度科學園啊金蛋嗰度，咁啊試下，而家天黑㗎，試下佢嘅畫質有咁 OK 啦。唔係賣廣告啊，呢度咁啱有個麥當勞叔叔喺度打卡嘅啫。咁呢度燈光呢就比較光啊，咁我哋去啲暗啲嘅先，就行翻落去呢度啦。好，呢度出去呢越嚟越暗啦。咁呢度黑掹掹啊，睇下見唔見到啲嘢啦。咁啊，不如影翻我個樣睇下啦。好，嗱，冇補光燈呢，人係黑㗎，咁啊呢個梗㗎啦。但係見到後邊金蛋嗰度啊，仲係咪好清呢？除咗呢啲日夜基本拍攝影片嘅功能之外呢，呢部機仲支援慢動作啦，同埋縮時攝影嘅。至於拍縮時攝影呢，我就會加呢個腳架落去，過嚟呢個避風塘試下佢嘅 4K 30格縮時拍攝。之前我都係用手機或者運動相機嚟到拍㗎，咁而家有呢個三軸雲台，就算部機擺咗喺一個唔係水平嘅位，都唔使擔心拍出嚟嘅片斜埋一邊。咁我哋而家睇下個效果。好啦，睇完測試之後，如果對兩部 cam 有興趣嘅話，
可以親自上去或者微信佢哋。創盈通訊呢兩款 cam 都以驚喜嘅優惠價發售。當然，創盈通訊亦都答謝翻睇我呢條片去幫襯嘅粉絲啦。如果大家想知有咩優惠價，即刻加右上角嘅微信賬號問下佢哋。而家買機嘅就送一張 SanDisk 嘅128GB Micro SD 卡同埋呢一個迷你腳架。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中意條片記得俾 like、分享同埋訂閱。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